見怪，盲行嘅轉數冇你嘅咁快，每個人少都少個行為太怪，我過債，我哋一啲掛仔掛仔行無路得邊個是隻螞蟻 ？MC 隊。第一，我哋要進化得唔得？唔使急，又反要做得，個個去晒一條路，咪使搞到重失，個個見晒喺度，屎忽撞屎忽，每日都係講聲我哋為咗啲乜？問你又唔知道自己要去邊一忽，行快啲啦，唔通前面真係會有咁深？爭乜個頭得到手咪又係甩嚟甩骨？你話個世界幾時開始轉得咁快？就啲行到行慢啲會俾人淘汰，有句説話叫做真輸係頭三個敗家。你行落街睇下邊度有咁大隻蛤乸，你睇下周圍啲人係咪開始變質？做事又會有邊個學人講下點啫？亂噏就得，大行家就喺度以身作則，都冇處要磨成真係要慢慢磨至得。喂，你咪見怪，盲行嘅轉數冇你嘅咁快，每個人笑我行為太怪，行太快，我哋盲行慣了行同埋得你感覺太熱。喂，你咪見怪，盲行嘅轉數冇你嘅咁快。每個人笑我行為太快，言行過太多，你行行關西行無路都比較似隻螞蟻。到最後講三講四講頭講地講的車，仲要同人死逼難逼鬥逼車。你話呢個城市幾時先至算係真正可以休息？呢度啲人幾時試下 check 個 rate？要到你肥尾又唔去檢討下自己，乜都唔願做，由啲杯咁易出人頭地。喂，效率咁快，急幫人哋出一頭皮。咪見餐食你多幾盒，一住食好你。做人抵得諗，以後條路先會行得穩，使乜怕麻？喺度捱緊嘅又加多人揾你笨，唔通你唔知道貪字得個貧？條路自己揀錯咗，可能咁就一世人都係揾食啫。點解要將自己擺低？一味抬高自己又唔見得你有幾威？壓力太大，係你以為自己夠人化？有冇睇下會有幾個成功幾多個串仔？我話你嘅腳步慢咗行到咁快啦，你有分數，你要去嘅路，你有你嘅一套最理想嘅路，我有一套最迷到最後你又冇去做。我話你嘅腳步慢咗行到咁快啦，你有分數，你要去嘅路，你有你嘅一套最理想嘅路，我有一套最迷到最後你又冇去做。為你咪見怪，盲嘅轉數冇你嘅咁快，每個人笑我行為太怪，行太快，我哋盲行慣。